哦，你下午都喺公司係咪？好嘅，輝哥。咁我叫樂哥攞啲茶葉過去俾你飲。冇嘢嘅。咁我到時再請你食飯。好嘅。係咁，拜拜。嗱，樂哥，下午咧，你將呢啲錢同埋茶葉攞俾輝哥。阿文哥，做咩無啦啦又送茶葉又送錢俾輝哥嘅？輝哥前排咧就介紹個工裝俾我哋做，咁今日收到錢啦。咁輝哥咁關照我哋都要識做人先得嘅。你同我輝哥咁老友，怕唔使搞呢套啦。佢又冇出咩力，介紹下咁就有錢分噶啦。樂哥，越係老友就越應該要注重禮節，交朋友處事冇話以熟賣熟。同阿輝哥既係老友，亦都係同行，同行有同行嘅規矩。咁阿輝哥介紹得嘢俾我哋做，我哋冇話因為熟而忽略咗規矩。如果唔係，好容易招來閒話嘅。哦，明白。社交能力咧，唔係話你幾識講話，而係你點去做人做事。記得一陣去到輝哥嗰度咧，客氣啲，講多啲感謝嘅說話。大鵬哥，咁你唔親自去嘅？你親自去怕仲有誠意啦。樂哥，我當然知道送禮要親自送先有誠意啦。但係喺呢種情況之下咧，如果我親自送過去，佢唔好意思收嘅，反而搞到大家都尷尬。咁又係。做人咧，當方則方，當圓則圓，小事講風格，大事講原則。咁我做人嘅原則就係一碼歸一碼。今次送禮係感謝佢對我生意上嘅關照，我唔一定要出面嘅。遲下咧，我親自請佢食飯，感謝佢對我嘅認可。太深奧啦，明白。即係話咧，生意冇同情懷撈埋一齊。正所謂買賣不成仁義在，生意同情懷要識得區分開。生意就生意，情懷就情懷，唔一樣嘅。哦，原來咁講究嘅。一般人咧就冇咁講究嘅，但講究嘅都唔係一般人。人情世故唔係話簡單嘅圓滑處世，亦都唔係虛情假意嘅迎合，而係清楚自己，了解人哋，知己知彼嘛。知道啦，又學識一樣嘢。正所謂活到老學到老，希望你能夠多學啲本事。你每多學一樣本事，就會少一句求人哋嘅說話。